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沙姨姨啊。喺舊年嘅7月，我喺國內買咗架比亞迪嘅雲轅車，事隔半年，只係行咗1000公里左右，成日俾人笑。有興趣想知道我當日買車嘅情況呢，可以睇翻呢條片嘅。因為呢半年好少翻上肇慶，今次就決定同我呢一架 baby 走多啲，行過3日2夜嘅 road trip。我哋翻咗上肇慶嚟攞車，帶大家去2個打卡點度打卡。呢一個呢，就係叫做落雨杉林，杉樹幾靚，佢係位於七星岩景區㗎。每年嘅12月至到1月係旅遊肇慶嘅好時間，一部手機都可以影到沙龍㗎。肇慶風景優美，每一日都吸負離子空氣，人都精神啲。喺呢一度要大啖啲吸氣啊！跟住帶大家睇呢一棵樹，呢一棵樹係肇慶嘅明星樹嚟㗎，好多人因為呢一棵樹嚟到肇慶旅遊㗎。佢係位於肇慶嘅中行林，嚟肇慶當然唔好錯過遊鼎湖山啦。帶大家遊完肇慶之後，我哋嘅 road trip 就由肇慶出發。今日天氣好凍啊，得9度。食完早餐執好嘢，諗住11點鐘出發啦。一出車，張粵通卡過唔到高速啊，於是翻轉頭去服務中心嗰度搞翻張粵通卡先。搞一搞又成粒鐘啦，而家再試過。好啦，而家嚟到呢一度，驗證失敗。又腳喎，佢人工又得喎，唔知咩原因啊？我哋要行人工通道啊，以後。係啩？咁我點知我答唔到你喎？咁以後行人工咯。咁咪 touch 到？人工係有人去幫你處理嘛？咁你自動嗰啲可能冇嘛？係咪啊？係咪咁解啊？要氹口咯，又要掉頭咯。點知啊？好刺激啊嘛，神工。死嘢咯。係咪啊？都好頭痕。係咧，即係頭痕到急尿係咪？有少少急尿。你啱前面睇下有冇嗰啲加油站，去廁所啦俾你。入埋油啊！入埋油。OK。沙公呢就停咗呢一個服務站去廁所同埋入油啦。搞咗咁耐呢，我哋都未話俾大家聽我哋而家去邊。而家呢，我哋呢就由肇慶出發去呢一個順德，全程約莫115公里，個半鐘頭車到啦。睇嚟全程都暢通無阻。本來呢諗住預計12點零鐘到嘅，但係因為今朝搞過張粵通卡，而家都2點鐘啦。終於都到咗，而家呢泊咗喺酒店門口攞咗房先。呢間怡尚酒店，我都係呢即日朝頭早 book，今晚住270幾蚊。阿沙公呢就而家入去check in 先，大堂都乾淨企理嘅，都 OK 嘅。嗱，房咧就咁大嘅啫，入到嚟就一眼睇晒嘅。呢一度有掛衫嘅地方，跟住咧呢一度係廁所啊，企缸，係啦，企缸有沐浴露嘅，呢個企缸，乾濕分離嘅，洗面盤，廁所，乾淨企理。240幾啊，好似250啦，當250啦，都 OK 噶。嗱，床頭咧插電有 USB， 有電話，呢度有個窗仔咁樣，OK 噶。攞咗房啦，我哋安頓咗啲嘢啦，跟住而家我哋出嚟咧就揾嘢食，因為好肚餓啊。呢度有一間咧煲仔飯，話幾好食嘅。而家去食煲仔飯，就係呢一間啦，裕皇金牌煲仔飯啊！呢度喺沙公點餐期間呢，睇下呢一間店鋪嘅環境就係咁啦。餐牌度呢話必點嘅呢個叫做黯然叉燒喎，賣相就麻麻地啦，但係味道 OK 嘅。呢個
個煲仔飯嚟啦，熱辣辣啊！哇，blick block blick block 咁樣啊，聽到應該幾正啊！撈啊！哇，我哋加咗隻窩蛋落去咯。飯焦有冇啊？有。不嚟睇下。哇！啲飯超正啊，好正啊飯焦。係啊。碎啊卜卜。嗱，呢個飯咧，呢個煲仔飯咧係3樣嘅，有呢個黃鱔啦，有牛肉啦，有牛肉同埋有咩啊？有排骨，係啦，排骨3樣嘢。我哋又加咗隻窩蛋上去，同埋煲仔飯嗰個飯焦咧又唔係太燶喎，但係好鬼死脆啊！聽唔聽到？卜卜聲，哇，好香，好好味，好好味。食完煲仔飯，我哋就揸車嚟到呢個歡樂海岸啦。歡樂海岸呢係華僑城集團打造一個文化旅遊綜合體嘅項目，裡面呢就有酒店啦、購物中心啦、美食街等嘅。你睇下呢一度環境幾靚，因為就嚟過年啦，嚟到呢一度呢，哇，好多攤檔啊，好似行花市咁樣啊！我發覺呢一度嘅環境呢好舒服，一路慢慢行，一路行下啲店鋪啊，食下嘢啊，飲下杯咖啡啊，真係好一流。今晚呢，我哋個目標呢就係嚟呢一間豬肉婆嗰度食晚飯。豬肉婆喺順德好出名㗎，你睇下門口成個事頭婆凍咗喺度啊！哇，入到嚟咧，呢度啲裝修咧幾鬼得意啊！你睇下豬肉婆個樣啊，幾架勢啊！嗱，呢度好有嗰啲碼頭啊、漁村嘅風格咁樣，幾得意啊！呢度啲裝修，適逢就嚟過年啦，嗱，佢就有呢啲過年嘅產品賣嘅。呢一度咧，係啦，幾靚啊！呢度大堂啦，坐低咗呢就出去叫餸啦。今日生蠔呢就18蚊隻，整4隻蒜蓉蒸啊！樣樣都想食，但係2個人食唔到幾多，叫咗4個餸啫。18蚊隻嘅，都算大隻啊！嗱，沙公隻手掌。半隻手掌啦，18蚊隻㗎呢度，我食啦。好味，好肥美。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度出名嘅柚皮啊，魚湯柚皮啊，魚湯浸柚皮啊，但係魚湯浸點解咁嘅顏色嘅？呢個呢就係炒軟菜心。以為呢個菜咧好普通，但係咧好甜㗎。呢個菜好好食喎！呢個柚子皮啊，柚子皮，哇！食翻我咧細路仔咧喺酒樓食嗰種柚子皮嗰個味道。而家香港都好難揾到有得食㗎啦，呢個柚子皮好食，好入味啊！呢個咧就係蒸肉餅啊，又係出名嘅，好大碟嗱，沙公隻手同隻碟，真係好大碟。再睇個肉餅啊，佢咧真係剁㗎，佢唔係攪㗎。你見到咧佢有一粒粒咁樣咧，有咬口㗎都。真係親手剁豬肉嘅，你見唔見啊？係嘛？手工菜咯。兩個人真係唔食得幾多嘢，我哋只係點啲好普通嘅菜式，都已經300幾蚊啦。抵唔抵食呢？就見仁見智。不過佢咁出名，嚟到順德點樣都要試返餐。食完飯呢，就行出去呢睇呢一個歡樂海岸嘅夜景啦。你睇下幾靚。
喺呢個摩天輪之下影相幾浪漫啊！我哋揸翻架車翻酒店休息，今日嘅行程完畢。第二朝，沙公咧就建議去華叔咖啡嗰度咧食佢個菠蘿包喎。去到咧超多人等外賣啊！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出名嘅芝士豬扒蛋菠蘿包啦。另外我哋仲叫咗個鹹牛肉口蛋多士，連埋2杯招牌鴛鴦，總共72蚊，都唔平㗎。跟住嚟到金榜上街啊！順德大良嘅金榜上街係一條好出名嘅美食老街，以百年傳承嘅金榜牛乳啊、雙皮奶啊、水牛奶等咧出名嘅。佢全長咧約莫300米到啦，街裏面咧亦都有好多特色嘅小店。呢度嘅街景咧充滿咗嶺南特色嘅小巷啦，街咧就好窄嘅，但係兩邊咧就保留咗好多啲老房子啊，改造嘅家庭式經營嘅店鋪咯，都幾特色，幾有風味㗎。呢一條咧金榜上街咧，基本上都好長下嘅。咁咧就我哋行咗15分鐘啦，都未到盡頭嘅。咁啊，沿途咧都有好多嗰啲小食啦，譬如雙皮奶啊、水牛奶啊、雞仔餅啊，有嗰啲煮餸嗰啲乜醬，我都買咗2罌嘅頭先。另外有好多嗰啲魚皮啦。另外好多小食啊，仲有咧，原來順德咧係出產鰻魚嘅，周街咧都有燒鰻魚、燒雞翼啊嗰啲咁樣咯。因為我哋食咗早餐啊，而家咧都未肚餓啊，唔想食住，所以行咗一陣先。但係而家都未行到盡頭。沙公卒之忍唔住啦，要買雞仔餅。佢呢一度咧好得意啊，雞仔餅有鹹香啦，有陳皮啦、南乳啦、檸檬啦咁樣嘅，又有崩沙啦、貓耳朵啊咁樣咯。嚟到呢度，梗係揾翻間食雙皮奶先啦。呢間咧標榜住生皮奶嘅，咁咧就只此一家老店嚟嘅。佢話咁咧咩叫生皮奶咧？即係雙皮奶啊，上面再加多一層奶，甜甜地咁樣嘅。咁我哋聲稱呢度低糖嘅。呢一個就係生皮啦，見唔見上面有一陣奶皮啊？原來呢個咧係第3皮咁解，只不過我哋加咗紅豆啊。除咗隻雙皮奶之外呢，我哋仲嗌咗個炸牛奶卷啊！呢個牛奶卷啊，炸到好乾身，熱辣辣，真係好好味。我哋食到舐晒嘴啊！另外呢，呢度啲豬腳薑呢都好吸引噶，我都忍唔住啊，買咗一個外賣走。嗱，就係呢啲鰻魚啦，仲有呢間章魚燒都好多人排隊。我個人呢就好中意行小店嘅，所以呢一個金榜上街呢好啱我行啊。總之我今朝唔食早餐，喺呢度開餐啦。下一集我哋去到中山，食咗一個38蚊熱辣辣嘅脆皮乳鴿，仲食咗一個10年陳皮豉油雞添。揸車去咗一個風景宜人嘅地方 High Tea 啊，亦都去咗呢個客家土樓兜咗個圈。記住睇埋下一集啊！想聯絡我可以透過以下渠道 IG、Facebook、Email、小紅書。多謝你支持沙姨姨啊！